溫咁丁喎，而家硬係揾極個丁都揾唔到個丁啦，而家。啱啦，你咁早買餸啦咩？係啊。嚇？係，好啊，兄啊。女仔一見到女人啫就暈晒我，老豆姓咩都唔知，我溫咁打暗號俾佢啦，佢好似阿盧頌斌咁。貴公喺個床腳下啦，激到個孤寒，才子溫咁借天下。點知佢哋兩個人溫咁嚟挨我，咁我就同個車主又參加晚會，溫咁嚟睇架車喎，哇！將個日本人湊咗入嚟個間房嘅，我有用意噶嘛。就是我哋溫咁眨眉眨眼打無線電，你又唔明白？啊，點解船到咗，飛機信都仲未到嘅咧？係咯，我仲溫咁等你哋接我船，好彩行李少。學神年初一流流佢就恭喜我，溫咁添丁啊添丁啊添丁啊咁漏嘅。聽到阿媽聲，心裏悔歡愉，我溫咁猛跑，跑到氣力疲。你莫個亂龍亂咁擰，將我個女溫咁揈。你莫人條路像馬騮溫咁足，睇到貨睇我記。